我叫做時芳，係嚟自仁濟醫院方逸兒長者鄰舍中心㗎。係咁，我就咧係阿蕉嘅，咁我嚟自沙田 Ivy 嘅社會工作高級文憑嘅學生。原來今日嚟到咧，我學咗好多啦嚇。譬如我點樣去睇我自己個用電量咧？點樣去查帳單咧？我而家又學識咗點樣用豆包咧去做一啲生成嘅影片咁樣嚇，非常之好啊！我亦都知道咧，用呢個防騙視伏嗰個Apps 咧，去查一下到底嗰啲來電啊 Apps 啊係咪高危嘅，係咪假嘅咁樣咯。時芳身體 very good 啊，仲好過我啊！如果有睇，即係我諗在場人士都見到我自己啲係啦，可能歪嚟歪去嘅時芳嗰啲姿勢仲正過我。我最有印象深刻就係做嗰啲類似嗰啲體力嘅 test 啊，即係佢哋叫 test 啊，坐低起身咁樣嗰啲咧。咁其實時芳咧，佢係個次數係比較多嘅，真係好勁啊！時芳身體好過我，下次要一齊運動。你做嗰個平衡嗰陣時咧，你仲記唔記得你合埋對眼咁喺度做平衡？你做完之後咧，我覺得你做得好好，你又鼓勵我喎，你鼓勵我，於是我又再去試一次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想講咧，嗱，我3次活動我都好中意嘅，咁但係特別中意咧就今次，咁就係點解咧？咁因為今次我哋有之前啲打底啦，我哋又熟絡咗，同埋今次咧真係我哋多咗時間去互相去一齊去做同一件事，煮嘢食。雖然時芳咧自己講到自己咧啲廚藝好似唔係太好，但係實際上咧其實佢煮多過我，佢就係提多過我嘅。譬如啲肉點樣熟啲咧，係啦，都係其實係佢教我多啲嘅。咁其實咧成件事我都喺時芳身上，除咗學到一啲譬如可能係煮食上嘅一啲技能啦，其實佢自己一直以嚟都同我分享咗好多唔同嘅人生嘅一啲價值觀啦，同埋佢一啲經驗嘅。咁啱啱佢都提及過，我都畢業啦，咁我有時候都有啲迷茫，我都有同佢傾，但係佢都可以由佢自己身上啲經驗去同我分享咗，點樣去睇一件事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呢樣嘢係成個計劃裏邊咧，我自己係最深刻。我亦好感謝時芳一直同我分享你嘅嘢，係啦，所以我都有啲唔捨得啦。其實最難得嘅咧，我就真係多謝阿蕉，佢一直喺度鼓勵我嚇，一直喺度話加油加油咁樣嚇。咁呢個係一個好有信，即係對我好有信心咯嚇。咁阿蕉嘅敬老嘅熱誠嘅活潑咧嚇，呢個係我覺得係好難得嘅一個年青人咯。祝願阿蕉咧能夠早日揾到一份理想嘅工作。